又係我 Vivian 繼續採訪沙巴箭豬組，今次講嘅咧係箭豬組嘅祖宗之王沙巴嘅老闆Mr. Kong 嘅一個背景。原來箭豬組係 Mr. Kong 嚟講都係有試過嘅。點解咧 ？Mr. Kong 佢個背景咧就係從小到大咧，佢跟住家人係做木材嘅生意，所以咧成日喺森林入邊長大嘅，可唔可以咁講？冇錯。係啦，咁所以佢會認識好多森林入邊嘅野外野生嘅動物同植物嘅偏方嘅治療功效。咁原來我聽Mr. Kong佢都有cancer嘅係咪啊嘅呢件事嘅。咁我問下 Jackie 先。冇錯啦，咁我老闆咧Mr. Norbert Kong 咧喺2019年就一個唔小心得到呢個肺癌第一期。咁我哋呢度咧就真係有一個證明，佢係叫做 Norbert Kong。呢啲唔係我哋手寫噶，呢啲係寫到 Norbert Kong 嘅名字。呢個係醫院嘅呢個抽血指數報告。2019年佢又得到呢個肺癌，咁佢自己都係做緊箭豬組，佢就係好平常心，都係用翻佢同人哋介紹嘅方法嚟食呢個箭豬組。所以咧佢自己都係食血組，一日食3次，一個療程咧就食9個 gram， 就一個月之後，大家會見到我哋呢度咧網站都有佢嘅見證。佢哋嘅 Facebook 網站係祖宗之王嘅專頁都可以揾得到。係啦，所以呢一個係喺我哋沙巴嘅 Green Eagle 2020年嘅7月咧，會見到 After Scan 咧 Long Clear， 即係完全睇唔到佢呢個癌症，佢呢個肺癌第一期係完全100%俾箭豬組治療咗。咁啊 Vivian 知唔知道佢食咗幾耐？總言之有 cancer 嘅病人咧，我哋都係建議食一個流程，食一個月，一日食3次，一個月就大概食9個 gram， 因為一次係1個 gram。咁我今次咧都過嚟試俾大家睇啦。呢一度咧就係1個 gram。冇錯。咁咧有病嘅，即係佢哋真係有 cancer 嘅咧，就一日食3次。咁呢度咧就可以食到3日嘅。咁呢個咧我只係過嚟即的確咧係做唔到啲咩特別嘢，但係我係想試下究竟佢個味道係如何。因為正式嘅箭豬組係有即係甘苦苦嘅，同埋係我知道要擺喺靈魂嗰度食要用啲嘅，同埋好似有個食咗箭豬組有啲避忌唔好食啲乜嘢，係會破壞咗佢個功效係啦。錯，咁乜嘢咧？建議咧就唔食菠蘿，唔食白蘿蔔，唔飲咖啡，唔飲綠茶。真係好甘，但係唔係苦咯，係甘。咁可唔可以飲水啊？陣間定係等佢？我本身建議半個鐘之後先飲水，因為我哋箭豬組份咧係呢個口水病嘅成分。點解話箭豬組係可以抗癌咧？因為佢有非常高嘅單寧同埋氨基酸，呢兩樣嘢係足夠治療 cancer。咁呢個箭豬組可以，如果喺香港、澳門或者中國咧，可以喺邊一度可以買得到？我哋唯一喺香港嘅西貢係有呢個批發商，大家有需要請去到西貢揾 Vivian。我哋鋪頭就鱷魚世家，鱷魚媽喺西貢市中心。咁點樣可以知道呢個嘢係真定假㗎？即係係咪有 laser 㗎？有 laser 同埋係封實晒嘅。因為我哋香港咧，我見到係有個金色嘅 laser 喺度嘅，係啦。如果呢一隻認住呢一個包裝咯，好，下集我哋介紹點樣如何分辨真假。